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大貓成功學堂，我就係大貓大師啦。咁以前有啲朋友咧上過我個訓練，聽過我啲講座，咁所以佢對我有啲認識嘅。咁但係如果你係第一次接觸我呢個頻道咧，咁你聽到正話嗰個稱號嘅時候咧，咁可能咧你就會有以下幾種唔同嘅聯想出現啦。第一種咧就係佢會諗到呢一類型嘅圖畫會唔會係德道高僧啊、智慧老人？咁如果係呢種朋友咧，我就知道你係一個思想成熟啦、做事有條理、中意跟住傳統規矩去做嘢嘅人嚟嘅喎，比較謹慎嚇。咁第二類嘅朋友咧，佢就會聯想到呢一類型嘅圖畫，咁佢應該係一個年青有活力啦、中意熱鬧、中意開心嘅人嚟嘅。好啦，咁第三種嘅朋友咧，佢聯想到呢一類型嘅圖畫咧，咁我相信佢就係一個充滿創意啦、中意有自己風格、最中意係與眾不同嘅朋友嚟嘅。好啦，咁最後第四種咧，就係呢種朋友啦，佢會聯想到呢一類型嘅圖畫。咁唔使問啦，你一定係愛護動物協會嘅成員嚟啦。無論你係邊種朋友都好咧，我都歡迎你嚟到我哋呢個頻道上面嘅喎。大貓成功學堂嘅主要內容咧，就係幫助大家思維成長同埋發揮個人潛能嘅喎。好啦，嚟啦，今日我哋馬上開始我哋第一堂嘅主要內容啦，就係關於可口可樂嘅故事喎。咁可口可樂大家現代人都知道佢係咩嚟啦，係嘛？大家都飲過。咁今日當然絕對唔係同大家講下佢個歷史啊，佢個行銷策略啊。咁我哋亦都唔係講佢啲神奇效果喎，即係可以使呢個煲燶咗個鑊啊，點樣將啲生鏽嘅嘢去咗個漬啊。咁所有呢啲事情咧，你喺網上抄 YouTube 你睇到㗎啦。今日咧我哋反而傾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就係關於可口可樂嘅真正價值。咩叫真正價值咧？其實即係究竟一罐可樂係值幾錢嘅咧？咁好多朋友即刻答到啦，唔使問啦，去超市睇下咪知咯。咁可樂咧大概係5蚊一罐啦，喺香港嚟講。咁好多朋友就會覺得呢個就係佢價值咯喎。咁我想同大家講另一樣嘢就係咩咧？咁如果你去到一間餐廳，你坐低想要一罐可樂飲嘅時候咧，你知唔知道個價值就唔係5蚊㗎咯喎？可能係10蚊、15蚊㗎咯喎。咁係咪好奇怪啊？明明嗰罐可樂喺超市賣5蚊嘅喎，但係點解去到另一個環境會去到15蚊嘅咧？咁仲更得意嘅地方就係咩咧？你去到酒店啊，你想嗌一罐可樂去飲嘅時候，個價錢甚至乎去到50蚊喎。呢件事咪好有趣啊！同一罐可樂喺唔同嘅環境，竟然係唔同嘅價值喎。仲有一個更得意嘅地方就係咩咧？大家都明知道佢最低嘅價值係5蚊噶嘛，但係點解會有咁多人願意俾另外一個價錢去享受呢罐可樂咧？呢個就係一個好得意嘅課題咯喎。咁有啲朋友即刻會答啦，好簡單啫嘛。餐廳裏邊咧，我哋有凳坐啊嘛，又有冷氣涼，有人嚟服務埋你。咁呢啲要加落去噶嘛，呢啲係佢個成本一部分嚟噶嘛。咁去到酒店就唔使問啦，個富麗堂皇嘅大堂啊，聽住啲柔和嘅音樂，坐喺張非常之舒服嘅梳化上邊，呢啲咁樣嘅咁美好嘅環境啊，所有嘅配套咪令到佢價錢更加高咯。大家就其實唔係淨係享受可樂啊嘛，享受埋嗰啲環境啊嘛。呢個答案係啱嘅。不過我想俾大家知嘅就係咩咧？咁即係話一罐可樂嘅真正價值係由環境決定佢，係個環境令到個可樂唔同咗價值喎。呢個故事講俾我哋聽咩咧？人生可能都係一樣，環境令到我哋價值唔同。即係咩意思啊？我舉個例啊，就有啲朋友如果可能啱啱女仔讀完書出嚟做嘢嘅時候，咁佢人工係大概做文員啦，10,000零蚊一個月，好正常啊。咁我而家放低咗佢自己嘅香港身份證，翻到國內去做嘢，可能喺深圳裏邊做翻同樣一個文員嘅話，佢可能只係值3-4千蚊嘅啫，或者可能更低嚇。咁我唔係好清楚。但係最重要係咩咧？同一個人喎，同一種工作，但係點解唔同價值嘅？個收入完全唔同嘅。呢個就話咗俾大家聽咯。原來地理上面嘅分別咧，令到佢價值唔同咗喎，佢收入唔同咗喎。咁同樣地啦，你又睇翻下，行業都係一個環境嚟噶嘛。咁如果舉例啦，咁有個男士可能從事呢個服裝店嘅銷售工作，咁佢可能收到嘅收入幾多錢咧？可能2-3萬到咯，係嘛？咁好啦，如果佢轉咗入去一間酒店裏邊做一啲marketing 嘅工作，去賣房啊，俾旅行團啊，或者係揾啲公司去開會議啊 sell 嗰個場地啊，呢個工作裏邊咧可能會收入5-6萬嘅喎，係嘛？咁好啦，如果佢再轉到去另外一種工作，譬如做地產啊，做呢個金融啊，甚至乎做直銷嘅時候咧，佢個人工咧可以去到係幾多？15萬啊，20萬嘅喎。係咪又同一個人，但係佢做唔同嘅環境，工作都係性質都係銷售啫嘛，但係佢做唔同嘅環境嘅時候咧，收入竟然可以係幾倍、10幾倍嘅分別喎。所以咧，人生好得意嘅一樣嘢咩？原來我哋嘅價值、我哋嘅收入，完全取決於一樣非常重要嘅嘢，就係我哋入咗個咩行業、咩環境裏邊。而唔係單單我哋嘅努力。我好勤力㗎，我好中意做嘢㗎，我可以 OT 嘅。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個行業裏邊咧，佢有條件限制嘅話，譬如好似喺服裝店裏邊，佢個成本同埋佢嘅利潤咧，個限制咗佢啊嘛。所以呢個人即使幾努力都好啦，佢都係冇辦法可以跳去另外一個更高嘅收入。
嗱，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問題，但係好少人係明白嘅。原來係環境決定咗我哋嘅收入。其實可口可樂故事咧，俾我哋個啟發嚟嘅。究竟我哋人生最高價值可以得到幾多呢？我哋究竟揾啱咗一個環境可以俾我發揮最高價值未呢？嗱，呢件事真係大家可能好少去思考喎。其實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聽過一句説話咧，而家年青人可能好少聽啦，就係男人最怕入錯行，女人最怕嫁錯郎。嗱，呢句説話嘅意思就係咩呢？如果一個男士咧揀咗一個行業咧，即係有限制嘅，冇辦法發揮到嘅話咧，咁佢一生嘅成就咧，可能就真係比較平庸啦。咁但係如果個女士咧，如果佢嫁咗一個對佢唔好嘅男人咧，咁佢一生人嘅生活咧，就可能係一種折磨嚟㗎啦。呢句説話嘅意思咯喎。咁呢句説話最重要講咗俾我哋聽咩咧？原來喺工作上邊咧，揀一個行業咧，係決定一生人嘅成就喎。咁細個嘅時候當然唔係好明白咯，話點解會轉一個行業會咁大影響啊？唔係努力去做嘢咪得嘅咯？咁呢樣嘢咧，當時因為我哋啲資訊唔發達，我哋係唔知道嘅。大家一齊諗翻下，細個係點樣揾工嘅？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喺學校讀書嘅時候咧，咪就係啲先生講啦，或者啲父母講啦。嗱，最緊要揾一啲咧，你有興趣㗎啦，係咪？最好能係咩咧？就專業啲啦，咁你將來就容易揾到工作，咁啊收入就比較好㗎啦。嗱，通常都係講呢啲嘢㗎嘛，係嘛？冇咩特別話俾你聽。喂，最緊要揾一個行業咧，令你發達㗎喎。好少人講呢樣嘢，所以我哋個思維都唔會去到嗰度。咁好啦，真係出嚟做嘢嘅時候，咁啊睇下啲報章雜誌啊，睇下網上嗰啲請人嘅即係廣告啊，咁我哋就見行業就揀嘅啦。通常都唔會諗下呢個行業同呢個行業對比係點樣啊？大家個收入將來未來嘅發展係點樣啊？冇嘅，咁啊最緊要就係咩咧？最快揾到份工，有自己有個收入。咁好啦，經過咗幾年嘅工作之後咧，通常又會發現一樣嘢啦，啲收入咧就好似係啱啱夠生活開支啊，即係好難會俾到自己有更高質啲嘅生活咯。咁啊，於是乎大家個腦就開始想咩啊？轉工，但唔係轉行喎。你要留意下呢句説話喎。好多人咧想轉變下個工作環境啫，即係轉變下一間公司。但係呢樣嘢係咪真係會解決到問題咧？其實唔係。你想象一下可樂佢由一間超級市場跳去另外一個牌子嘅超級市場裏邊，佢價值有冇增加到啊？可能佢好輕微、好少嘅啫。即係話轉工唔會令到你個收入咧轉變好大嘅，因為個行業限制咗啊嘛。大家都有個頂位置，你轉到邊間公司都係咁上下噶啦。你唔會期望一間公司個文員1萬蚊去到另外一間公司都係同樣嗰個行業裏邊咧就有10萬蚊嘅收入啊嘛，呢個唔可能出現嘅嘢。所以咧，我好多時見到好多朋友咧好努力去工作，喺個環境做得唔開心嘅時候咧，就好多埋怨啊！點解轉嚟轉去都揾唔到個好收入啊？老闆加人工加得少啊！嗱，其實呢個現象可以俾大家睇下。你諗翻可樂，一罐可樂嘅超市裏邊，佢日日發脾氣鬧個經理咧，點解你唔將我標價由5蚊標到15蚊啊？甚至乎鬧埋個超市老闆無良啦、欺壓即係嗰類嘢都冇用噶嘛。因為個行業係唔會俾到價錢嚟嘅。你試想下，消費者走入一間超級市場，佢望到15蚊，佢會點做啊？明明5蚊，而家跳咗15蚊，佢不如搭多一個站去地鐵，就去到另外一個超市裏邊，多一個站都係5蚊啫，加埋個罐可樂5蚊都係10蚊，都仲要比你平。呢個意思就話俾大家聽咧，嗰個環境係唔可能俾到呢個價值你嘅，你永遠都只係超市嘅價值嘅啫，5蚊。除非有個神蹟出現啦，就係咩嚟啊？呢間超市咧，原來附近咧有一間酒店，咁呢間酒店咧有日嚟咗個客咧，就想飲可樂，咁啊啱成間酒店都冇喎，咁呢個經理即刻做最好嘅 service 俾人啊嘛，馬上就走去超市買一罐可樂，拎翻去酒店俾個客戶啦。嗱，呢個時候真係改變啦，呢罐可樂咧就係從超級市場咧跳到去酒店啦，佢個價值就由1燈籠滿升價10倍啦，係咪？呢個咪有一個有趣嘅事件啊！呢件事咪就等於我哋人生咯。我哋好多時好多做嘢做得唔開心嘅時候，我記得我年青嘅時候咧，做咗幾年都好似事業上面一籌莫展啊。嗰陣時都曾經諗過呢個想法嘅喎，都唔係可笑嘅，就係諗住咩咧？中咗6合彩咧，跟住有幾百萬，跟住就可以休息下啦。即係好似覺得前路茫茫，都唔知自己將來點發展係咪？寄望個咁樣嘅神話出現，但係個神話出唔出現咧？唔會出現啊嘛。所以人生裏邊咧，好多時我哋淨係埋怨啊、投訴冇用嘅。我哋真正要做嘅就係咩咧？轉變環境。咁我哋同可樂最大嘅分別係咩？可樂佢冇得轉變噶嘛，佢冇腳，佢自己一定要留喺嗰度。但係咧，我哋係人啊嘛，我哋有思想，我哋有腳噶嘛，我哋係可以作出改變嘅。當你做出一個新嘅改變嘅時候，就有新希望啦。咁啊，當然啦，我好明白，一講到呢個時間咧，改變咧，好多朋友就即刻有啲好恐懼啊！哎呀，我唔適合呢啲啦，我個才華唔喺呢度咧，我興趣唔喺呢方面咧，我好怕咧做呢啲咁大壓力嘅工作啦，我驚我收入唔穩定，即係好多問題跳出嚟。但係其實同大家講啊，呢啲全部都係關於一個叫做恐懼。嗱，咁以後嗰幾集裏邊咧，我會同大家一一去慢慢拆解呢樣嘢。一句説話咧，非常之重要嘅就係記住，恐懼本身並不可怕。
因為恐懼而放棄一生成就先最可怕。呢句説話就話咗俾我哋聽啦。其實我哋可以克服一啲嘢噶嘛，但係為咗呢啲恐懼，我寧願算啦，我做一個普通人。我哋見到好多朋友啊，你諗下，如果佢繼續喺佢個行業裏邊發展嘅話，其實佢收穫真係唔大嘅喎。我哋用翻正話個例子啊，如果一個人喺一間服裝店裏邊工作，咁啊做咗10年，咁啊可能最後都係可能10年後咧就儲到少少嘅收入積蓄啦，10零萬啦，咁跟住1年啊去下1、2次呢個東南亞去旅行啦，咁啊有時可以去下啲餐廳度食一餐即係豐富啲嘅晚宴啦，咁啊就係佢一生人10年嘅成就咯。但係如果嗰個人揀咗係一個金融即係嗰啲或者直銷嗰啲行業裏邊做咧，10年後佢嘅環境可能係點樣㗎？佢可能儲咗100零萬咯，每年都去1、2次呢個歐洲旅行咯，有啲股票啊，有啲名貴嘅袋啊、錶啊咁，呢啲就係佢個價值好大嘅分別。大家都同樣用咁多時間、咁多心機、咁努力去工作，但係兩個行業嘅分別可以咁大嘅。所以呢個人生最重要嘅位咧，就係我哋究竟有冇清楚，我哋係咪真係選擇咗可以發揮我哋價值嘅行業咧？其實咧，有啲朋友都會問一樣嘢嘅，咁啊轉行都唔代表我一定會成功噶嘛。係，我明白轉行係唔會代表你一定會成功，但係唔轉行嘅話，你更加冇可能成功咯。生命裏邊咧好得意嘅，今日可樂故事教咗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環境決定我哋價值啊嘛。所以你會即刻諗到咧，就係我未必需要非常之叻喎，我未必需要即係好有才能啊，好多個學位啊，所有嘅嘢嘅喎。原來我轉變咗一個行業，去過另外一個環境嘅時候，已經好有機會咧，將我嘅收入咧大大提升啦。所以人生價值咧係可以好快脆去轉變。如果你識得揀一個唔同嘅行業，我哋係無需要繼續留喺超市裏邊做一罐淨係識得抱怨啊、發脾氣嘅可樂噶嘛。好啦，今日我分享到呢度啦。咁大家如果喜歡個內容嘅話咧，咁你可以將佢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喎。咁如果你自己對一啲成長題目有興趣嘅話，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咁我以後喺個節目裏邊，我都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咁最後提大家啦，記住按讚啦、按訂閱同埋按鐘仔。咁下一次嘅大貓成功學堂再見啦！祝大家生活愉快，拜拜。